Hello，突發即興直播。Hello，突發即興直播。Hello，即興啊，突發，而家做直播，等多一陣先，等多一陣。呢度風涼水冷啊。OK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即興直播啊！等多一陣先嚇。大家知唔知道呢邊度啊？個頭頂有盞燈，我要避一避佢。睇下先，低翻啲。咁樣。OK，我坐前啲，遮住陣。都仲係再坐前啲。OK。咁樣，咁啊避咗頭頂盞燈。哇！而家有少少微雨喎，好彩你有遮頭。聽唔聽到我講咩啊？可能會好大雨啊！聽唔聽到我講嘢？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？我唔想咁大聲。聽唔聽到我講嘢？我個咪夾咗喺呢度。哇！突然之間落雨喎，而家突然之間落雨喎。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把聲 O 唔 OK 啊？我睇下先，睇把聲 O 唔 OK， 我自己聽下。把聲 O 唔 OK 啊？OK， 把聲 OK。睇下先。嚇，把聲 OK。OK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等多少少人入嚟啦，而家10個。咁而家呢度呢，就係11月4號，咁就仲有15分鐘就係11月5號。咁呢度呢，就係香港東區公園，係咪叫做東區公園啊？喺油街行翻出嚟嘅，喺睇先個地鐵站就係喺炮台山行翻出嚟嗰個屈臣街，跟住油街行翻出嚟。呢度呢，就係東區海岸公園，係啦，記得啦，東區海岸公園。咁點解我會喺呢度呢？我今晚呢就去咗新光戲院睇大戲。咁睇完大戲，我就想行去北角碼頭嗰度做直播。點知呢，佢就封路。咁我就行咗40分鐘，由北角碼頭行過嚟呢度。咁終於揾到呢笪地方啦。咁前面有盞燈，前面有2盞燈，後邊亦有2盞燈。咁樣打燈呢，塊面呢就冇咁黑，同埋呢，大家見到後邊有海景，同埋呢度有瓦遮頭。而家少少雨呢都 OK， 如果大雨呢就唔得啦，大雨呢就撇雨。咁大家見到個標題呢，其實阿 Kit 姐想講呢個話題呢，都2個禮拜想講噶啦，但係無奈呢，我由瑞士翻嚟，咁之後就馬不停蹄，就即刻去咗泰國。咁就變咗翻嚟，而家先有機會同大家分享。咁我個標題呢，就係寫咩呢？睇睇先嚇，我個標題寫咩？我個標題就係寫多謝啊，多謝個咪 OK 啊。我個標題呢，就係寫瑞士潮什麼。咁啊，好啲人呢，就好想去瑞士自由行。咁我呢，就有啲有用嘅 tips 同大家分享。咁喺網上邊咧，應該就冇乜人講嘅。我呢就有資格講，因為我係香港人，我知道香港人嘅作風，香港人去旅行係點樣。而我亦喺瑞士住咗30年，咁變咗2笪地方呢，我都好清楚嘅，所以就同大家分享。咁點解我會咁樣講呢？因為係先，好似我翻嚟瑞士翻嚟頭個禮拜，1個月前啦，3個禮拜前啦。咁無線電視節目連續1個星期1連5晚，就10點半有個節目叫做瑞士潮什麼，就係介紹瑞士好玩嘅地方。
咁變咗呢，我就有一次呢，就星期六就搭火車去練波去白石，咁就去大學站。咁喺個火車就好多人啦，係咪星期六？咁就冇位坐嘅，咁我就企喺度。咁我企喺度呢，我唔知有冇當時嗰啲人有冇而家聽到我嘅直播，或者翻睇我條片。咁當時有對夫婦就喺我前邊嘅，就講：哎呀，瑞士要去瑞士旅行啊！瑞士好好玩啊！無線電視介紹啊，瑞士嗰啲有笪地方呢，啲人游水翻工㗎，係由法國去瑞士翻工，咁就好得意啊咁樣。咁我就多口啦，我就見佢哋兩夫婦即係講得好開心，同埋都好斯文嘅。咁我呢就望一望佢哋，咁佢哋又望一望我，咁啊變咗呢係有個 eye contact 先。咁我覺得佢哋幾友善，咁我就同佢哋講，我話我喺瑞士翻嚟㗎，咁樣我好熟瑞士㗎咁樣。咁變咗呢就開始呢，大家啫就傾偈啦，一路傾，好似由睇先由九龍塘啊，一路傾到去大學站，都傾到好開心，唔捨得落車。咁我呢同呢對夫婦呢就同佢講咗我個頻道名啦，叫佢入嚟睇我啦。咁當其時呢喺車上好多人呢，我感覺到呢，佢哋個個呢都豎起耳仔嚟聽，因為即係我諗我講嘅嘢冇乜人知咯。咁其實好有用嘅資料嘅嚇。咁而家就有10位朋友入咗嚟，咁我睇一睇有冇人留言先嚇。睇下先 ，OK。後邊我要遮後邊有盞燈喺我個頭頂嗰度。咁我或者睇下先，我或者要再前少少，咁咪遮得後邊。而家冇雨啦，唔得，嗰盞燈喺我頭頂，我要睇下先，我要咁樣避一避。但係如果避一避咧，我塊面咧就唔夠光，咁啦，會唔會好啲？都係嗰盞燈，呢盞燈係好麻煩。咁我睇下先，我咁樣，但係塊面咧就唔夠光，咁啦，睇會唔會好啲？OK， 睇下先。我唔要嗰盞燈，我要低翻啲，睇下低翻啲都唔得，咁啦，呢度咁樣。啱啦，再少少的咁多，咁變咗我可以坐遠少少。OK， 係啦，咁啊俾一盞燈，咁我要坐遠啲，如果唔係咧會貼到頂。OK， 咁樣啦，OK。嗱，咁而家就多咗啲朋友仔入嚟啦，咁我可以講，我咧其實如果我要詳細講咧，我諗都要講成個鐘頭，我試下濃縮啲講啦。嗱，咁而家潮流咧就好興去瑞士，因為呢一個瑞士潮什麼呢個無線介紹咗呢個節目啦。咁我就用我嘅經驗嚟同大家講下。咁咩時候去瑞士最好咧？咁啊夏天去瑞士咧就好靚嘅。咁係幾時係夏天咧？由睇先，由5月至到9月，5、6、7、8、9有5個月。咁其實5月啲天氣都未曾話太過穩定，最好就係6月、5月尾啦。5月尾至到9月尾都 OK 嘅，係夏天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夏天咧就6點鐘就天光㗎啦，夜晚咧
去到9點幾10點鐘，個太陽都未落山嘅，咁係日長夜短，咁變咗呢，你係一時間好好用咯，即係夜晚係成9點半10點鐘都係光猛嘅，都係光嘅，唔黑嘅。咁同埋你夏天你嗰啲衣服可以輕便啲啦，唔使又頸巾啊，又 boot 啊，又手襪啊，又大褸啊咁樣，唔使嘅。咁除非你係中意滑雪，如果你滑雪呢，就冬天啦。咁但係瑞士滑雪呢，我諗好多人都唔係好清楚。香港人呢，多數去日本滑雪，去韓國滑雪。咁瑞士啲雪係硬雪嘅，因為我哋 hard water。咁如果你喺日本滑雪呢，啲雪係 soft 嘅，係軟嘅雪嘅，係有少少分別㗎。咁我當大家係唔係滑雪啦，咁係夏天你係5月中月尾去到9月尾呢個時間係最好嘅。咁但係雖然夏天喎，咁啲天氣呢，一早一晚呢，可能相差20度嘅喎。咁朝頭早呢，可能7、8度，咁變咗朝頭早7、8度呢，你都要帶件風褸，薄嘅風褸擋風嘅，就最好呢，就前面開拉鏈，咁樣夜晚太陽落咗山呢都涼嘅。咁日頭呢，好多時呢去到30幾度嘅，去到30幾度呢都係有少少風嘅，唔潮濕嘅，喺啲樹蔭下邊呢好清涼嘅。咁即係朝頭早10度，晏晝30幾度，跟住到夜晚又係10零度，咁變咗大家呢一早一晚呢要着件薄嘅褸得㗎啦嚇。咁好得意嘅，香港呢夏天呢就入室內呢就着褸，因為冷氣凍。出邊呢就要除冷氣褸喺街熱。咁但係喺瑞士調翻轉嘅，入到室內呢你就除咗件褸，出翻出邊呢就着翻件褸，係薄嘅褸得㗎啦，薄嘅褸啊，唔使羽絨嚇咁樣。咁我其實我都寫低咗要講咩㗎。咁嗱跟住仲有咁我第一講夏天啦。咁嗱，仲有一樣嘢，睇下先，而家15人嗱，仲有一樣嘢呢，好多人都未必清楚。咁中國大陸啊、香港啊，好多時呢，我哋係用電子支付㗎嘛，我哋用微信啊、用支付寶啊，我哋嘟嘅八達通嘟。嗱喺瑞士呢唔流行㗎，喺瑞士係唔流行㗎，唔流行電子支付㗎。就算流行電子支付呢，唔係度度地方都用到㗎。泊車得啦，停車場得啦，大嘅百貨公司 OK 啦，大嘅超級市場 OK 啦，但係呢，佢係用翻我哋嘅瑞士嘅自己電子支付，叫做 Twint，T-W-I-N-T， 叫 Twint。我哋係用我哋嘅個 system 嘅，等於香港嘅 PayMe。咁但係都唔係好多人嘅。你會去到瑞士呢，你如果去超級市場呢，你哋會有陣時好奇怪嘅，啲人呢仲係數銀仔嘅。攞住銀包出嚟數銀仔，逐個銀仔數俾你嘅，用散紙嘅嚇，你要找錢嘅。用 credit card 呢都少數嘅，係好傳統嘅。咁香港人去呢，用 credit card，你哋一定要帶個 credit card，同埋帶現金嚇，一定要帶現金帶 credit card。電子支付係唔流行嘅。咁唯一流行嘅呢，國際性嘅呢 Apple Pay 嚇，大嘅地方，譬如你去Zara 啊，去 Mango 啊，去大嘅百貨公司俾錢呢，你可以用 Apple Pay 嚇，最好用 credit card。電子支付係唔流行嘅，都係用 cash 嘅嚇。咁就仲有一樣嘢，我哋瑞士呢係法定語言呢係冇英文嘅，但係遊客區後生嘅呢識講英文嘅。咁我哋係講德文啦，仲要係 Swiss German， 即係等於國語同廣東話。國語係寫出嚟嘅，廣東話係口語化噶嘛。咁我哋呢 Swiss German 瑞士德文呢，就等於廣東話，係一個方言，係寫唔到出嚟嘅。如果寫出嚟呢，係拼音拼出嚟嘅，你要睇住啲拼音讀出嚟呢，你先知道講乜嘢。Swiss German 咁係瑞士人講嘅，咁但係寫呢，就寫翻 High German， 寫翻 Proper German。咁我俾個比喻啦，直情可以用普通話、國語同埋廣東話嚟比較㗎。嗱，我哋寫中文咧，我哋寫今天天氣非常好，我們一齊
上學去，係咪？我哋咁樣寫噶嘛。但係我哋對住呢啲，我哋唔會咁講噶嘛。我哋會講，今日好好天啊，我哋一齊去返學啦，咁樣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咧，瑞士德文啦、法文啦、意大利文3種話語言，咁仲有第4種方言嘅。第4種方言咧叫 Romansh， 喺山區上邊嘅，得6000、7000人講嘅，唔流行嘅。咁啊睇你邊區啦。瑞士咧係好細嘅國家，係俾5個國家包住嘅。邊5個咧？如果我冇講錯嚇，法國、德國、奧地利。法國、德國、奧地利、意大利，仲有係列支敦士頓 Liechtenstein 咁樣，最主要就係4個國家包住。咁你睇你近邊度啦？如果你係近德國，就講德文，就係邊啲近德國咧？巴素啦、巴塞爾啦，好出名嘅鐘錶展啦、蘇黎世啦、留心啦、盧森啦。咁你講德文咧，講法文咧，就係喺南部。Geneva、日內瓦、羅珊、洛桑係近法國嘅，就講法文。如果係呢邊咧，近意大利咧 Ticino， 我哋叫 Ticino 或者叫 Tessin， 係瑞士境內嘅遊客區，意大利區係講意大利文嘅。咁英文咧，嗱有一個 tips， 你哋去到任何地方，你哋梗係想講英文㗎啦嘛。咁我哋咧瑞士人咧就好有禮貌嘅。你第一句問佢 Do you speak English？你問佢，你識唔識講英文啊？咁樣，即係譬如你喺餐廳度，你見到個 waiter 係 Do you speak English 咁樣，咁佢哋點答你咧？大家留心咯喎。如果佢哋話 little bit 咧就真係 fluent 㗎啦。如果佢哋話 little bit咧，其實就流利㗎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佢哋答你a little bit，你咧就直情放心講㗎啦，係流利㗎啦。因為瑞士人咧係少少introvert 㗎，係少少內向啲㗎。佢哋係唔認叻㗎，佢哋唔會話 yes of course， 佢哋唔會咁講嘢㗎，唔會話 yes， 佢哋話 a little bit 咁樣㗎，嚇講少少，咁講少少咧，即係話咧好流利㗎啦，嚇我再睇睇留言先嚇。OK， 嗱多謝你啊嚇 ，Vina 打下招呼嚇，咁咧咁大家咧呢條片咧就。睇完之後咧，分享俾啲朋友睇啦嚇，因為個資訊都好有用㗎。嗱，咁我講咗天氣啦，講咗平時我哋買嘢係用現金同埋 credit card 啦，同埋嘅語言啦。咁仲有喎，一個好大嘅好 tips， 你哋如果去瑞士旅行咧，係可以自由行。如果瑞士去瑞士一個國家，一個禮拜係夠㗎啦，一個禮拜可以㗎啦。咁但係你話唔係喎，我想去埋意大利啊、德國啊，咁你10日啦，10日啦，2個禮拜。咁其實由瑞士蘇黎世個火車大站咧，有個直通火車由蘇黎世直通去到米蘭，直通去米蘭，朝早7點鐘、11點鐘，3個半鐘頭你去到米蘭嘅，去到米蘭個多姆嗰個大教堂個市中心嗰度。咁你 shopping 完咧，你7點幾。搭翻火車去翻蘇黎世，one day tour 啊，一日搞掂㗎啦嚇。咁同埋你喺蘇黎世，如果你自由行咧，我就建議你哋去蘇黎世。點解咧？因為蘇黎世咧係近德國、近奧地利，咁佢個大火車站咧係4通8達嘅，係好多火車嘅。咁變咗咧，你就直情係去蘇黎世嘅大火車站，又直去到慕尼黑，去到法蘭克福，去到米蘭。去到巴黎，亦即法國，咁好方便。但係如果你哋去其他啲埠仔，譬如你去留心好多人都去，因為跟團，咁變咗咧係少少複雜啦。你由留心要駁一個火車去翻蘇黎世，由蘇黎世再去，咁嗰度咧都係時間嘅嚇。咁仲有一樣嘢，大家帶2部手機，係，你去平地1000零蚊啊，幾百蚊或者二手另外一部手機要上到網嘅。咁點解咧？2部手機都要上網嚇，咁你走去鴨寮街買嗰啲歐洲30日都好平嘅啫，100零蚊。點解咧？譬如你去超級市場或者去餐廳食嘢，個餐牌咁旅遊區就會有英文啦，有啲係冇英文係德文噶嘛。咁你德文咧，
你攞住個餐牌，你就攞住個手機咧，你就可以用 Google Translate， 咁啊睇到繁體啊英文，你咪得咯，係咪？咁譬如一部手機咯喎，點解要兩部手機咧？如果你用部手機上網去揾資料，或者你譬如你好簡單，你上網揾嗰啲火車啊、巴士嗰啲時間表啊，全部德文噶嘛。咁你用第二部手機去 Google Translate 你嗰部上網嘅手機，你用第二部手機去 Google Translate 翻譯你上緊網嗰部手機，用手機去翻譯手機，咁就好方便啦。所以用兩部手機嚇。我而家 key 姐，我去到邊度？我去泰國，都兩部手機㗎嚇。咁譬如譬如我泰國，我上網買嘢，咁佢係全部泰文㗎。咁我就攞第二部手機去 scan 我上緊網買嘢嗰個泰國嗰個 home page 咯，咁我咪知道咯嚇。OK， 咁樣我講咗下先。OK， 嗱咁啲人話咁揸車得唔得啊？咁樣嗱，揸車咧唔係唔得，我哋瑞士揸係左軚車嘅。咁如果大家去瑞士自由行，我覺得咧你係搭火車會好啲，因為火車咧佢係行下路咧就穿嗰啲湖泊啊、山窿啊，穿過啲細路啦，你係睇到好多風景㗎。如果你揸車咧行上路，因為全部瑞士所有嘅地方，你去得到嘅地方咧，有條下路，有條上路。咁咩叫下路咧？下路以前未行開發嗰陣時咧，佢啲路好窄噶嘛，咁即係迂迴曲折噶嘛，咁可能兜兜轉轉啊咁樣。咁後期咧，佢就起一啲 highway 四通八達。咁好多時呢啲 highway 維修啊、highway 塞車啊、撞車啊，咁佢會叫你行翻下路嘅嚇。下路通常咧係沿住個湖邊行嘅。沿住個湖邊，沿住啲田啊，沿住啲農夫啊，咁樣成，咁變咗你風景好好。咁樣瑞士嗰啲公共交通咧，去到邊度都得嘅，係好準時嘅嚇，好準時嘅。咁啲巴士，如果你係山卡拉地方，可能1個鐘頭一班嚇，或者1個鐘頭2班，但係都去到嘅。咁嗱，揸車有啲咩問題咧？第一，左軚車啦。第二咧，你如果係香港淨係香港揸個車，你去歐洲揸車咧，好多時咧就有問題啦，因為你唔熟我哋揸車嘅文化。如果大家有朋友喺英國住開嘅，或者喺加拿大、喺美國住開嘅，喺西方國家揸開車嘅咧，你就可以自由行啦。你喺瑞士租車自由行冇問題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瑞士嗰啲街名、嗰啲街道啊，全部德文嘅喎。咁你要有個人肉翻譯機 on standby 同你哋睇住前邊嗰個指示牌係德文，係即刻 scan 咗佢，即刻睇到咁樣嚇。咁如果你係喺英國住開啊，或者法國住開啊、荷蘭住開，你就可以租車自由行咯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完全未喺西方國家揸過車嘅，我就建議大家唔好租車，搭火車好啲嚇。咁咧嗱，仲有一樣嘢啦，大家好關心嘅，瑞士買勞力士錶係咪平啲啊？我啲朋友十個問我，瑞士買勞力士錶係咪平啲啊？嗱，瑞士啲嘢係好貴嘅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全世界數一數二，消費物價最高嘅、最貴嘅，係冇嘢買嘅。買手信咧，買啲鎖匙扣啊，買少少朱古力嘅就 OK 咯嚇。買衫買鞋你唔使諗嚇，除非你真係好中意名牌。咁其實名牌香港都有啦。咁嗱，瑞士勞力士錶咧唔係平啲嘅嚇，一樣嘅啫。因為佢嗰個匯水貴啊，我哋而家瑞士法郎同港紙咧去到1比8啊嚇。咁30年前咧就係1比5，嗰時就平啦。30年前咧1蚊瑞士法郎係5蚊香港錢，咁你就平啦。但係而家1蚊瑞士法郎係8個幾瑞士錢，咁樣咧係唔平㗎。咁同埋我覺得一樣㗎咋。不過有啲人咧就可能聽翻嚟，同埋嗰個先入為主，以為瑞士勞力士錶係瑞士做嘅，就瑞士平啲。
係唔會平啲㗎。你喺香港好多時佢都會俾個折頭你啦，瑞士冇㗎嚇，所以大家唔需要話特登刻意去話去瑞士買勞力士錶，同埋係冇嘢買㗎，係好貴㗎嚇咁樣樣。嗱，咁啊正話講開搭火車啦，咁有一個睇先我陣間先講，呢個陣間先講嚇。咁咧，咁你搭咩機啊？咁樣嗱，瑞士同香港咧有兩個航空公司，一個係國泰，一個係瑞航 Cathay Pacific 同埋 Swiss。咁樣樣咧，每日都有一班機，每個航空公司即係每日有2班機。咁我通常咧我就搭 Swiss 嘅，搭瑞航。點解咧？因為瑞航嘅時間對於我嚟講咧係好啲。咁但係對於大家去旅行咧，可能國泰會好啲，因為佢係睇點講先嗱，瑞士航空公司機票咧係平啲嘅，因為你一買咧佢係 1 year ticket， 佢係1年有效期嘅。但係 Cathay 咧，我記得知道咧，佢買機票咧，佢分開時間嘅。你買1個月、買3個月、買6個月、買1年，嗰啲機票咧係唔同價錢噶嘛。但係 Swiss 咧，你一買就係1年嘅機票，1年嘅機票，同埋佢瑞航由香港飛去瑞士咧係半夜機，半夜機咧去到嗰邊咧你6點鐘，所以如果你瞓到覺咧，你係唔會嘥時間嘅。去到6點鐘，咁但係翻嚟咧由瑞士翻嚟香港咧又係好嘅喎。瑞士喺蘇黎世係夜晚10點半起飛嘅。咁變咗你翻嚟咧，你有全日喺度，全日喺瑞士，夜晚10點半起飛，翻到嚟香港第二日5點幾。咁但係 Cathay 咧，國泰咧，你翻嚟喺瑞士咧，佢係1點幾鐘機。咁你咧就係朝早要去機場啦，你冇多日啦。所以我覺得係搭瑞航好啲嘅嚇。咁大家或者如果你係搭開國泰嘅，儲開啲 Asia Miles 啊，咁或者你用搭 Cathay咯。我咧就永遠都係搭瑞航嘅嚇，因為我啲機票係1年機票啦。咁我通常咧我喺香港買翻瑞士，然後再 return 嘅。咁我點解喺香港買咧？咁我香港買，我翻到瑞士，咁我就求其擺個日子回程。咁如果我改咧，我就打翻嚟香港嘅瑞航嗰度改，咁大家同聲同氣啊嘛。同埋改咧係1200蚊香港錢改機票，但係如果係瑞航喺瑞士嗰度買咧，佢改咧好似係200蚊瑞士法郎改，咁啊210係16蚊，即係貴咗少少咯嚇。咁大家總之咧係國泰同埋瑞航每日都有直航嘅嚇，直航去蘇黎世嘅。咁睇下先嗱，咁最後啦，咁最後咧就係有2個 homepage 介紹俾大家嘅，大家咧上網揾My Switzerland 連埋嘅 myswitzerland.com my Switzerland MySwitzerland myswitzerland.com。咁你入去入邊咧，佢係有中文俾你揀嘅，好似有繁體、簡體字一定有啦，有中文有英文揀。咁佢咧就寫得好清楚嘅，所有旅遊資訊，瑞士點樣搭火車啊，瑞士咩酒店啊，瑞士有啲咩節日啊，瑞士嗰啲交通啊，你瑞士要注意嘅嘢啊，咁樣乜嘢都喺晒度嘅。咁大家咧就可以花啲時間去呢個網站睇 myswitzerland.com 嗰度咧，就揾到好多資料㗎啦。咁仲有咧有一個 Apps 咧，仲係要大家去 download 嘅，叫 SBB。S 係 for sugar，B 係 for boy，B 係 for boy。SBB 呢個咧就係瑞士國家公營嘅火車巴士交通網絡嘅 Apps 嘅。咁你 SBB 咧有英文，好似有英文嚇，有英文，但係冇中文。嚇，咁你應該香港都 download 到嘅。如果 download 唔到就翻牆咯，翻牆就翻咗去瑞士。咁你當你自己喺瑞士 download 到嘅，應該香港 download 到嘅。咁你 download SBB 咧，咁你可以直情咧喺入邊睇。我由呢度，我由蘇黎世
去留心路商，咁你一揀咗嗰個 destination 咧之後咧，佢會走晒所有嘅火車嘅班次，幾多錢，要轉幾多個站，乜嘢擺乜嘢喺度㗎。而由瑞士去米蘭啊，瑞士去Frankfurt 都得㗎嚇，嗰個係好好用嘅 SBB， 咁你睇到咯。仲有一樣嘢，其實可以大家咧跟團咧，美麗華定係學聯咧，你跟團，咁跟團去完之後咧，你自己 stay behind 幾日，再自己搭火車，咁就好啲啦。其實唔貴㗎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我想講咩咧？唔記得咗。喺個口唇邊，突然之間唔記得講咩，睇睇先，我諗下講咩。如果跟團。我嗰陣時咧就朋友同我講去學聯，咁你再 stay behind 我想講咩？係啊，有朋友問我，咁瑞士有冇 Airbnb 㗎咁樣？咁我覺得如果你係自由行，你係得一個禮拜 ，Airbnb 對於你嚟講咧係冇乜作用嘅。咁如果你係得一個禮拜，你自由行，我覺得大家咧就最好咧。喺蘇黎世或者喺Bern Interlaken， 咁就再搭火車周圍去。咁 Airbnb 咧，其實好多時咧就喺山上邊啲 farmhouse 啊，啲農夫啊嚇，咁變咗你係即係體驗瑞士山區生活。咁你要揸車咯嚇，如果你係唔係自己揸車嘅，咁你就變咗出入好麻煩啦。你上到去嗰啲山卡拉地方，係出入都要揸車嘅嚇，係冇人嘅，喺個山上面有間屋咁樣樣，有啲牛啊成咁樣樣。咁你揸車就 OK。如果你唔揸車咧，你喺翻個 city 度住，近個巴士站，近個火車站，咁啊最好啦。仲有一樣嘢，瑞士係冇地下鐵㗎，瑞士冇地下鐵㗎。蘇黎世、日內瓦喺一個大嘅城市，都係冇地下鐵㗎。咁啊，全部都係嗰啲輕軌行電嘅車，輕軌車，即係好似我哋屯門元朗嗰啲輕軌車咁咧嚇。咁有條軌道嘅嚇，我哋冇地下鐵嘅，因為我哋住得好散啊，住得好散咧，你冇咁嘅人口去營運一條集體運輸系統咯，同埋加上環保意識好緊要㗎。你投票要起大鐵，你要掘路，要斬樹，唔可以㗎，啲樹唔可以斬㗎，所以冇地下鐵嘅嚇。咁好慢嘅，生活節奏好慢嘅。仲有瑞士嘅首都係叫柏恩，英文係 Bern，B-E-R-N Bern。咁佢係冇機場嘅嚇。咁你又要喺蘇黎世個機場度仲有瑞士蘇黎世嘅機場好方便㗎。個機場下邊就有火車站，個火車站咧就有火車去蘇黎世嘅大站。咁去蘇黎世大站咧，你就可以喺嗰度轉車去Bern啦，去首都柏恩啦咁樣。咁其實瑞士如果你自由行啦，去Bern啦、蘇黎世啦、去盧雙啦、上 Titus 啦，或者上少女峰啦、Jungfraujoch。咁如果係香港人跟團咧，多數去盧雙嘅。盧雙咧，佢嗰條咩垂死的獅子嗰條木橋咧，咁點解咧？因為嗰條如果你跟團咧，佢由下邊法國上嚟，再去德國 Frankfurt 慕尼黑，咁經盧雙嗰條路咧係順路嘅，同埋好多時咧喺盧雙唔會過夜嘅。你盧雙旅遊完之後咧，就去 Munich 啊，去 Frankfurt 度，咁啊因為平啲啊嘛，瑞士就酒店貴啊嘛。咁同埋盧雙喺瑞士中部咯，好中部咯。咁如果自由行咧都 OK 嘅嚇。咁如果你中意行山咧，你就去 Interlaken 咧就去 Bern， 喺 Bern 下邊嘅嚇。咁如果你中意周圍去咧，你就去蘇黎世咧。蘇黎世其實冇乜景點嘅，
蘇黎世係一個金融商業區，咁所有大嘅銀行啊、保險公司啊、office 喺晒蘇黎世，但係佢就係勝在咧就交通方便，你搭車方便嚇。咁你去巴素、去 Bern、去盧雙都係半個鐘頭就到㗎啦，咁樣咯。哇！而家開始落大雨啦嚇，咁就差唔多啦，講咗30幾分鐘啦。咁而家開始落雨啦，我都口乾啦嚇。點解我會嚟呢度咧？我正話唔知有冇講到咧。我去新光戲院睇大戲啊，去睇大戲咁啊，睇完之後咧就諗住行去北角碼頭嗰度做直播，對住海。點知嗰度咧掘路，臨時行人咧就止步，唔可以穿過去。咁我由北角碼頭一路行過嚟，再行出嚟呢度，行咗我40分鐘。咁就係咁樣咯。我睇睇留言先嚇。瑞士係值得去㗎，一生人要去一次，風景非常之靚，但係就真係好貴嘅，所以唔使諗住買嘢。啊，仲有想講咩呢？正話我介紹嗰個 homepage myswitzerland.com 咧，嗰度有資料嘅。咁你其實可以香港咧可以買嗰啲day pass 㗎，可能有3日、5日、7日。咁買個 day pass 係貴㗎，但係咧就好好用㗎嚇。咁所有巴士啊、船啊、火車啊，咁有啲上山嘅吊車咧，有啲都包。就算唔包咧，佢都有個 discount 嘅嚇。咁好多山都可以包埋嘅，所以好方便啊。咁你變咗你唔使買飛咯嚇，你淨喺個 Apps SBB 個 Apps 度睇下去邊度，咁你淨係睇個 schedule， 邊一日幾點鐘，咁你咪搭車咯嚇。咁我睇睇先嚇。其實講開瑞士好多嘢講㗎，諗起講咩，咁我其實我都寫低咗啲重點嘅，寫低咗重點介紹嘅。咁而家咧就差唔多講晒㗎啦，咁我而家諗起咩就講咩，醒起咩講咩嚇。我冇帶水啊，我淨係行得好辛苦，行咗8個字嚟冇帶水啊，同埋個喉嚨少少痕。啊，仲有一樣嘢，大家如果去到瑞士咧，有一樣嘢好得意，我哋冇警察㗎，你喺街度唔見到警察㗎嚇，但係咧都好平安㗎喎，好平安㗎喎。咁就日內瓦咧治安我就唔夠膽評論，蘇黎世咧就 OK 嘅嚇，遊客區。咁因為日內瓦係聯合國咧，同埋佢近法國咧多啲人種，多啲有色人種，咩人都有。同埋佢瑞士，我哋每個州咧，跌咗支筆。佢瑞士佢每個省咧，每個 canton 每個省咧，佢個運作咧都係少少唔同嘅，瑞士佢嗰個政府咧係鬆啲嘅，咁變咗咧好多時係有黑工可以喺嗰度住嘅嚇。咁黑工都要交稅，好得意嘅。我聽朋友咁講啦。咁但係德區巴素啊、蘇黎世啦，好嚴嘅，係你冇可能做黑工嘅，即係而呢個啊冇可能黑工㗎嚇。咁仲有瑞士唔係好多 CCTV 㗎，瑞士冇乜 CCTV 㗎，佢仲係好，佢覺得私隱啊，呢啲私隱咧唔需要咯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嘢揸車啊，嗱我哋香港揸車咧，咪個個車頭都有個 webcam 嘅，有個咩行車記錄儀嘅，前一個後一個。瑞士唔準㗎，冇㗎。我哋揸車咧係唔可以錄嘢㗎。嗰個揸車嗰個大型光幕、大銀幕啊，個大玻璃咧唔可以有嘢喺度㗎，唔可以攝個架，跟住攝舊嘢啊，係唔得㗎，犯法㗎。瑞士人私家車揸車嗰個大銀幕係唔可以有嘢嘅，唔可以有嘢。咁你個攝錄器、記錄儀擺邊啊？冇地方擺，冇㗎嚇，冇㗎嚇。香港全部都係有鏡頭咁樣，唔得㗎，瑞士唔俾㗎，法例係唔俾有嘢嘅。希望遲啲俾啦。咁咧，瑞士揸車咧啊，仲有講開揸車啊。嗱，你喺香港揸車咧，而家撞車咧有數講㗎嘛。佢可以話你做乜事行得咁慢啊？
點解要咁啊？瑞士唔使講數嘅，永遠後邊嗰個唔啱㗎，永遠後邊嗰個唔啱㗎。你前邊揸車，前面嗰個突然之間停，你後邊撞埋去咧，係你唔啱嘅。你唔可以話做乜事行得咁慢啊，突然間停，冇嘅，因為佢嘅法例就係你揸車永遠都係有個距離，安全嘅距離，同埋你係 anytime 係 ready to stop。你係揸車，你係任何時期、任何時間，你都係可以同前面嗰架車咧有個距離嘅，你係停到嘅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行車咧60公里啦，我哋行嗰啲主要嘅道路，唔係highway 嚇，即係譬如沿住湖邊嗰啲大路，係行60公里嘅啫。60公里咧，你同前面架車咧，你要保持60公尺嘅距離。咁即係話咧，係有2秒嘅時間。如果前面停咧，你可以停到架車㗎，你係唔會撞埋去嘅。撞親車永遠後邊嗰個賠嘅。咁試過點樣咧？你串燒5架車撞，最尾一架車係慘啦，最尾一個賠晒前面一架4架車，唔使講㗎，冇數講㗎。OK， 你好啊，你好啊嚇，媽咪，你係咪好留個言俾我啊？想同我飲茶，你都冇聲氣嘅。你去我 Facebook， 我有個瑞士 Kit 姐 Facebook 有個專頁㗎嘛，你去我個瑞士 Kit 姐嗰個 Facebook 度，喺嗰度留言俾我。嗰度 PM 啊 ，PM 即係 personal message。你嗰度留言俾我咧係私人嘅，冇人睇到嘅，我會睇到嘅喺嗰度咯。OK， 咁我而家咧就講咗40幾分鐘啦，差唔多啦。而家都12點幾啦，12點幾，我而家睇下可唔可以有冇地鐵翻？冇地鐵翻咧就或者行翻去啦。呢度行翻去都好近。如果唔係咧就如果唔落雨或者叫的士翻咯嚇。總之嗱，大家。去瑞士旅行，一世人要去一次嚇，咁就做好夏天。夏天去咧就最好噶啦，時間好好使嘅嚇。咁我分享嘅嘢咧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仲有啲咩想問我咧，不妨就留言俾我。咁如果係值得大家要知道嘅咧，我就會答嘅嚇。如果私人有啲咩留言俾我咧，你就去我個 Facebook 度留言，咁我就會答你嘅。咁大家仲有知道咧？我啲留言我全部有睇嘅，咁我睇完俾心心，好多謝你哋嘅。咁我就好少話即係逐個去回答嘅，因為好嘥時間嘅。咁我俾咗心心，我知㗎嚇。咁如果有啲留言係值得嘅，我會下次拍條片講啦。嗱，我今次翻嚟香港咧就係第4次直播，包埋一次喺芭提雅。咁其實直播咧都幾好玩嘅。咁我而家直播咧都好熟手噶啦嚇，唔會話少少緊張噶啦。咁咧我就盡量咧維持咧1個禮拜做一次直播。咁我咧就好中意出邊做直播嘅。咁出邊做直播咧有個難度咧就係揾笪地方，又要有燈，有燈咧就唔好咁黑嚇，又要靜，又唔會阻到人，又唔會俾人哋嘈住我。咁咧。所以咧都有少少難度，咁如果真係揾唔到咧，我就要喺屋企做直播啦嚇。咁我想大家見到出邊啲環境啊嘛嚇，香港咁靚，咁有啲朋友喺外國住噶嘛，咁嗱，咁我而家收機之前咧，我就拍一拍個鏡頭出邊嘅海景。不過而家咧都差唔多，都啲燈都熄咁啲啊，出邊熄咁啲嚇。咁我行出邊。咁跟住就收播啦嚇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孭翻個背囊先啦。我個背囊今日好好，今日唔係好凍啊。咁咧要講嘅講完啦嚇，瑞士潮什麼？咁大家不妨咧就去瑞士旅行。瑞士咧就可以自由行嚇，跟團又得。咁我要大家要知嘅嘢咧，我都講咗啦，冇乜人講嘅嚇，全部咧都係啲細眉細眼嘅嘢，但係咧都好重要㗎。例如帶2部手機啦，帶件長袖嘅風褸啦，因為一早一晚係凍啦嚇，同埋帶 cash 啦，帶 credit card 啦嚇，電子支付唔流行㗎。OK。
OK，嗱，我而家行出去出邊，行出出邊咧都好近嘅嚇，俾大家睇下。咁樣樣 OK，睇下先，我去翻呢度嚇，拜拜嚇。我而家未收播住，未落播住，拍少少出邊俾大家睇下。OK 嚇，大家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啊！我係 Kit 姐啊。OK，嗱，咁咧我就收翻呢一個。OK，我而家行出去出邊，呢個咧係東區海岸公園，咁咧就好多人放狗㗎啦，呢度咁樣樣㗎。嗱，而家冇人啦。嗱，呢條天橋就係呢條天橋咧，就係東區走廊啊，北角喺呢邊。OK，咁我行出少少啦。嗱，呢度嗱，呢度有個等船整緊嘢啦，咁樣睇下先。我想轉一轉 ，OK， 我容易啲揸 ，OK， 我而家咁樣容易啲揸 ，OK， 嗱，我鬆一鬆啦，而家係好夜啦，嗱，呢度係北油街嗰度行，望出出邊有少少雨粉啊！嗱，嗰邊咧就係銅鑼灣啦，咁樣。嗱，我去咁啦，嗱，好黑天啊！嗰度落雨啊，而家少少雨粉啊。嗱，我影翻過嚟呢邊。嗱，而家我位置咧就喺呢度啦，我個位置呢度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行翻出去，捐翻呢度出去出邊，就電車路嗰度。而家好大雨啊。OK，咁係咁先啦。睇下先，我可唔可以入翻鏡咧？我可唔可以入翻鏡咧？可唔可以入翻鏡啊？入翻鏡啦，少少啦。OK， 嚇！我而家好大雨啊！我而家走啦，嚇！我冇遮啊。咁 OK， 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真係落播啦！而家拜拜啦。